Hello，各位好，好耐冇出新片啦。咁今日咧就介紹我啱啱新買嘅一個廚具啊，係張小泉嘅不鏽鋼兩層嘅蒸煲啊。咁最主要咧，我嚟做海鮮粥底鍋用嘅。我本身咧已經買咗一個 Buffalo 嘅兩層嘅蒸煲啦。咁張小泉呢一個咧，本身佢係用304嘅食用嘅不鏽鋼啦。咁本身佢都有我見到咧。個手工都唔錯嘅，個鋼水都幾好嘅，係啦。咁而裡面咧就係一個令面啦，出面咧就用一個瓦面嘅不鏽鋼。佢本身咧就有兩個蒸格嘅，咁一個就細啲啦。咁而家我就嘗試咁放入去，係啦。咁就都放到嘅，係啦。不過因為揸住手機論盡啲啦。咁主要就係你會見得到咧，就咁平放落去。咁第二層咧就啱啱好喺個煲面嗰度。咁如果你要攞嘅時候咧，除咗用手指撩啦，咁當然會好熱㗎嘛。咁我哋都會建議咧，可能你會用一啲工具。咁呢個工具咧就係你另外平時喺呢啲家品店嗰度攞個夾嚇勾住佢。咁我而家嘗試一下啦。咁如果你用外圍呢個窿嘅話咧，其實都幾難平衡得到嘅。相反嚟講咧，你如果入一個即係外圍嗰啲窿窿嘅話咧，你就容易啲咧拎起呢個蒸格啦。咁個蓋我覺得幾中意嘅，因為佢咧又係玻璃面啦，同埋佢個高度咧都幾深。另一個咧同場介紹咧就 Buffalo 嘅。咁你用即係兩個煲去比較，你就會發現咧個高矮咧個深度都不一致嘅。咁我有一刻諗過咧，可唔可以將嗰啲配件咧互相交換？因為大家都係28cm 嘅。咁我嘗試一下啦，咁就發現咧應該係唔得嘅。我將咧呢個張小泉嘅煲蓋擺喺 Buffalo 嘅嗰個蒸格嗰度咧，係唔能夠合得上嘅。咁而將 Buffalo 嗰個蒸格就擺喺張小泉嗰個咧係可以嘅，不過都唔係太穩陣咯。咁所以咧，即使大家都係28cm 嘅話咧，其實都唔可以交換。咁最後洗完一場碗啦，亦都做咗個蒸氣鍋之後咧，我發現原來呢兩個煲都有其他作用嘅，就係當我咧即係洗完碗之後咧，我就可以咧暫時放喺佢哋度，當係一個瀝水架咁樣嘅。咁我覺得都可以真係一物二用咁樣咯。咁如果兩個去比較嘅話，問我邊個好啲嘅話，其實兩個都差